位，今日我教大家整個酸甜排骨。排骨呢係有兩條，有從半斤左右。首先我哋醃咗排骨係要俾啲生抽、少糖、生粉、麻油，醃佢半個鐘左右。跟住呢啲配料，洋葱啊、青紅椒啊，中間嗰啲就係酸薑絲嚟嘅。咁啊，你哋仲可以加啲菠蘿片。我哋仲有醋、胡椒粉、茄汁、茄膏，仲有啲油備用嘅。炸粉呢，我哋係有2湯匙嘅麵粉、2湯匙嘅鷹粟粉，仲有1湯匙嘅生粉，然後將佢撈埋入邊。呢個汁裏面呢，係有4湯匙嘅白醋、3湯匙嘅糖啦，同埋2湯匙嘅茄汁，2湯匙嘅菠蘿汁水。嗱，而家啲排骨呢，有冇醃咗有半個鐘頭啦？咁我哋呢，首先將佢擺落啲蛋汁度，然後再擺落啲粉度。撈一撈佢，再擺翻落啲蛋漿度，再飲一飲添，又重複呢個步驟。咁一陣就可以攞去炸㗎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可以開始炸啦。咁啲油呢，我哋倒咗落去呢，要試下油溫睇夠唔夠熱呢。攞支筷子落去，如果有卜卜喺筷子側邊升上嚟就 OK。咁我哋呢就可以擺啲可以落去炸啦。油溫盡量唔好太高，火係中小火就得㗎啦。嗱，我哋啲排骨已經炸到差唔多㗎啦。如果你想話知道係咪熟未呢，你攞支牙籤篤穿，佢穿得過，同埋你感覺到佢係實點嘅啲肉，穿得過就已經係熟㗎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要將個火開大啲啦。點解要開大啲呢？因為啲油頭先我哋咁細火呢，佢會索咗喺入邊；如果大火呢，嗰啲油呢就會俾佢逼翻出嚟啦。佢炸到差唔多好嘅時候呢，嗰啲聲音呢係喳喳聲，你聽落去好清脆咁樣。唔好等佢啲顏色太深撈出嚟喎。等佢撈咗上嚟，佢仲有啲熱力啊，佢令到佢鬆晒。呢啲油落隻鑊嗰度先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將啲配料呢炒一炒，炒上去，落咗啲酸薑絲啦，同埋又落啲洋葱落去炒上去，就將啲青紅椒啊、黃椒啊炒下去，少少鹽落去。好之後呢，我哋將佢倒起呢啲先啦。跟住我哋有冇落1茶匙嘅茄膏落去啦，唔好咁大火，跟住就可以倒啲汁落去。而家差唔多好多步上嚟啫，佢啲水氣揮發緊少少，就將頭先炸好嗰啲排骨啊加落呢度。呢個時候我哋擺頭先嗰啲配料啦。少少麻油落去翻啲，如果你唔中意麻油都可以唔使落，但係落啲油落去呢，就變咗個汁會靚身啲。好啦，熄火啦。各位，呢個酸甜排骨好好味㗎，你哋不妨試下。酸咪梗係有酸啊嘛。